咁早？我屌你！我真係屌你啊！大家好，我係三索，今日得2鋪，大家可以放心咁猜我係有冇帶走自己。勁喎，俾人降爆都有血痛。好啊，第一鋪5索係鬼，第一張入3索，咁靚嘅牌我肯定要焗㗎。打2索冇錯㗎啦，而家再入2張叫糊，靚啊8索，咁而家再入多1張叫糊，摸隻鬼叫糊啦，試下先。10降9中，嚇到我即時調整呼吸啦。好，6同自摸。我哋花牌當鬼馬，今鋪係每位14分。係啦，我哋得4個鬼嘅啫。花牌唔係鬼，佢係代替鬼本身嘅位置做假鬼。我每一鋪都會讚曬，但係而家我就唔睇㗎啦。我連關都冇關。今鋪係發財鬼。我會關注翻你，放心。咩啊？我會關注翻你，你關注我快手啊！我知啊。死啊！呢啲咩嚟㗎？東風不時很想碰，冇1張啦。下家嘅可以碰。呢度打錯牌啦，其實打8索打4筒都輪唔到打9筒嘅。睇，而家下家打隻9筒，我碰隻叫糊啦。可能我鬼仔性格啦，而家挨張叫糊都唔算差嘅。好啦，叫糊1張，邊張7索？呢度摸上1卡5索，呢個時候我想提問，你哋會打9索定係8索？我肯定會打8索嘅，叫得會闊好多。我隻都係插對，我哋都係插對，呢個插對，呢個插對，呢個插對。摸到5索都係未自摸，咁我咁講。我真係屌你啊！大哥自摸啦！你講先啊！大家知唔知點解啱先我會咁問大家呢？呢啲嘢真係越絕越有，降牌太邪啦。好，摸鬼自摸，每位14分。